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嚟整一個鹽焗脆皮雞，超香口。我先準備一隻雞啦，鹽焗雞粉啦，超市同雜貨鋪都好容易買到噶啦，同埋一罐啤酒，我哋只係用適量嘅啫。咁我哋陣間要雪凍佢啦，蜜糖啦。咁蜜糖呢，我哋買唔到噴裝嘅，茶到嗰隻都得嘅。不過噴裝就方便啲咯。之後呢，我哋將隻雞洗乾淨佢，開邊啦。咁啊頭同尾我哋都唔要噶啦。咁啊開邊最緊要洗乾淨晒裡面啦。咁我哋停一停乾水佢。咁我哋唔想隻雞呢咁多水分，我哋可以用廚房紙稍微再索一索乾佢啦。因為陣間呢，我哋鹽焗雞粉都要用少少水開溶佢㗎。咁我哋唔想咁多水分，咁啊索一索佢啦。最緊要個內籠裡面呢，要索乾少少。跟住我哋嘅鹽焗雞粉呢，就倒落個碟仔度啦，用少少水去開溶佢。千祈唔好落太多水，因為呢太多個水呢，嗰啲鹽焗雞粉呢，會跟住個水分咁樣流走嘅，少少水就可以開溶到噶啦。鹽焗雞粉呢，用好少水已經好容易開溶嘅。咁你可以唔開水去直接去搽嘅，但係你又未必一定會咁均勻搽得勻咯。咁我哋開水嘅就容易啲處理啦。咁我哋呢，就先搽個雞嘅內籠裡面先，同埋雞胸骨呢，係難入味啲嘅，咁我哋所以先搽裡面，咁我哋搽多一兩浸都冇所謂。咁我哋大概搽完第一浸之後，10分鐘左右到啦，咁我哋就再搽第二浸咯。咁我哋記得呢，搽埋呢雞髀同雞翼嘅內側嗰個位置，內側嗰兩個位置呢，又係難入味嘅，咁我哋可以又係搽多一浸或者兩浸落去咯。搽多少少都唔怕嘅。咁隻雞我哋搽完之後呢，我哋呢就會放入雪櫃雪佢一晚，梗係令佢更加入味嘅。咁啊，大家可能話啊，我冇時間啊，咁我又想食，咁咧我哋最少呢都要醃佢2個鐘頭，或者呢，你哋可以落多半包嘅鹽焗雞粉，咁啊令佢快啲入味咯。有時唔想煮飯，想食啲香口嘢嘅，呢隻雞就最啱啦，又可以送啤酒。咁我哋陣間用完嗰個啤酒用適量啫嘛，咁我哋要用攞嚟送埋呢隻雞，哇超正！隻雞我哋已經醃咗一晚啦，咁有啲鹽焗雞粉呢，都會漏咗喺隻碟度嘅，我稍微唔好嘥，再搽埋返落去隻雞度啦。咁我哋想呢隻雞嗰兩隻雞翼位呢，更加會容易啲燒到。咁我哋呢，可以用一啲竹籤啊，或者我用呢個燒烤籤呢，咁啊吉佢。咁樣燒呢，可以令到兩隻雞翼呢燒得均勻啲，唔會折埋咯。之後呢，我哋用2隻勾起成隻雞啦，咁掛起佢。掛起佢呢，係想令到隻雞呢停乾晒所有水分，夠乾爽。陣間燒出嚟嘅雞呢，更加會脆皮咯。嗱，好似咁樣。咁我哋冇2隻勾喎，咁點呢？冇地方掛，咁我哋可以用個飯架啦，用個飯架咁樣隔起佢。我哋大概去停乾佢水分呢，係半個鐘頭至1個鐘頭就得㗎啦。咁我哋先預熱個焗爐先。咁我哋呢就用200度火，咁啊預熱佢15分鐘啦。15分鐘，好啦。咁我哋呢個焗盤呢，咁我哋可以底下呢就剪啲錫紙啦，跟住呢就可以放啲焗油紙落去，咁啊陣間清洗都方便啲，同埋啲油
可以滴落去。咁我哋隻雞呢，攤開佢放平喺隻焗爐盤度啦，稍微用啲錫紙包下佢兩隻腳同埋兩隻雞翼尖啦，因為兩隻腳同埋雞翼尖呢會好容易燶啊。咁我哋就稍微包一包佢。我好鍾意食佢兩隻腳，因為焗出嚟兩隻腳呢，好有脆卜卜嘅感覺，脆到呢好似食薯片咁樣呢，超好味。如果鍾意有口感嘅人，大家可以試下嘅。我哋放入焗爐之後呢，用200度火焗佢40分鐘。哇！第一次40分鐘焗完出嚟，好香噴噴。咁我攞出嚟之後呢，我哋就會噴蜜糖。咁啊，噴蜜糖呢，就令佢個雞呢個味道呢更加會出啦，同埋香口啲啦，仲冇咁熱氣添。我哋記得要噴嘅雞翼兩邊內側咯。咁之後呢，我哋呢就會攞返入去焗爐裡面焗佢5分鐘，用180度火，較返細少少。之前我哋準備嘅啤酒呢，就而家啱用啦。咁我哋又會入落去個樽仔度，噴樽仔度，陣間噴又好方便啦。如果冇噴樽仔嘅，亦可以用茶嘅形式去咯。咁點解要用啤酒呢？係因為想令到個雞皮呢更加會脆口、爽脆啲。咁我哋又係均勻咁樣噴佢啦，一樣啦。我哋個雞翼位兩邊內側呢，都記得要噴，咁啊令佢更加脆口啲啦。咁有啲人呢鍾意會搽啲老抽會上色嘅。咁如果搽老抽上色嘅呢，咁我哋搽完老抽先噴呢個啤酒啦。咁我都覺得我哋隻雞已經夠晒色啦，唔需要啦。咁我哋再入去最後一次焗爐，都同一樣用180度火焗佢5分鐘就食得啦。哇！我哋隻雞出爐啦，我哋隻雞食得啦，顏色又夠嫩口，大家不妨試下。如果大家鍾意我呢個短片嘅，希望大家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我哋個頻道啊！多謝大家。